女人嘅打個一，三蒸三晒黃芪當歸棗啊，入邊有黃芪，入邊有當歸同埋我哋嘅咩棗啊，灰棗整埋噶啦，溝埋嘅，因為佢攞咗我哋嘅紅棗肉，你唔好出聲字，屌鳩你啊！佢攞咗我哋嘅紅棗去咗皮，加咗我哋嘅當歸同埋黃芪，我哋女人一日食1粒到2粒，或者嚟完大姨媽嘅都可以食下佢嘅喎。係呢個小朋友、老人家都可以食嘅，當零食食。你一日食1到2粒就得噶啦。咁佢唔貴，入邊有當歸，真係有黃芪熬製而成嘅喎，係真真正正嘅喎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。入邊就有新光嘅灰棗、黃芪、當歸，乜嘢都冇噶啦。有冇女人想唔想我幫你哋？想。嗱，咁佢平時咧，佢係點樣咧？佢15蚊一包嘅。咁我今日咧，我就唔叫佢俾15蚊一包啦。我咧就叫佢咧就俾10蚊一包。啊，我叫佢然之後咧2包20蚊，3包係咪30蚊啊？係。我照叫佢再減多5蚊，即係3包24個半。24個9。嚇，24個9，唔好意思，我搞錯，即係平多5蚊就3大包。如果你話我想攞嚟試下嘅，700蚊一包嘅，佢真係好好嘅，佢冇添加嘅，咩啊？會唔會屬熱啊？咩熱乜鬼啊？無糖㗎。冇糖嘅，但係紅棗本來就有甜味嘅，糖嘅人建議少食啊。係呢個係零香精、零色素、零負脂、零蔗糖㗎。係。如果你話想補我哋條氣仔啊點樣嘅，你就試下追劇嘅時候要補3蒸3晒啦。係點解？你話會唔會熱氣啊？咁佢入邊有黃芪。入邊有當歸，咁你話我啲手腳冰冷嘅，我食1粒佢會唔會熱氣？唔會。你話我食30粒、20粒嘅，佢肯定會，係咪？係。我哋一人食1粒仔就得噶啦，特別係女人踎低起身，溫燉燉啊啦。一包大概有幾重啊？150珠啊！150珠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嘅閪仔出聲。嚟，好，1、2、3， 24蚊9毫子啊！3包啊，抵到你爛啊！我支持1包試食啊，你可以打開試食，唔滿意都可以退翻。你聽住。你攞翻去，你打開，我支持1包。你覺得唔好食嘅都可以退鳩撚柒佢。冇錯，冇錯。而且呢個點解係3蒸3晒咧？就係因為佢可以減少我哋入邊嗰啲刺激㗎。減少我哋嘅入邊嘅啊，有啲人話我好熱氣啊，點樣啊？我食生紅棗嘅，你可以食佢，因為佢加咗個黃芪，你可以攞嚟泡茶噶嚇，係絕對可以攞嚟泡茶噶啲閪仔啊！有幾多袋啊？3袋，3袋啊！直接寄1包俾你，咪笑撚柒死你！你買啦閪仔，24蚊9啊屌！3蒸3晒啊！係大人小朋友人口感係非常之好嘅，軟軟糯糯咁樣去埋。抵到你爛啦！24蚊9，你買乜春買乜柒買咪啊？係咪先？係。俾咗幾多份嘅？我忘記咗咯喎。剩翻60份啫喎。咁快嘅啲人點得？係啊。嚟直播間嘅人，我哋唔講咁多啦，等下點晒就冇噶啦。你哋自己拍啊，好好食，好有營養，可以沖茶泡茶，可以直接食啊。嚟。